德蘭修女喺加爾各答，係印度北部嘅一個大城市，人口約有1000多萬啊！呢個城市乞丐如雲，無論喺機場啦、火車站啦、街頭巷尾，隨時隨地都有可能被乞丐包圍嘅。佢哋有缺手斷腳嘅，骨瘦如柴嘅，奇形怪狀，令人慘不忍睹。我有機會參觀了德蘭修女喺加爾各答嘅工作，令我既感動又敬佩。喺1979年，德蘭修女得到了諾貝爾和平獎，佢將所有嘅獎金都用在貧窮人嘅身上。佢專門收容一啲被遺棄嘅小孩子，呢啲小孩咧，有啲係殘廢嘅，係有病的，亦都唔少。喺收容院內見到咧，有幾個咧係患有蒼老症嘅 BB 啊，其中一個咧只有8個月大，就好似咧80歲嘅老公公咁樣，臉皮巢到拉唔開，摸唔到佢嘅肉，全身都係咁樣，但佢被抱喺一啲嘅護士嘅懷抱裏面，呵護備至，羨煞旁人。另一個護士呢，係正係耐心地教導一個嘅低能嘅兒童自己食飯。另一角落裏瞓咗好多營養不良嘅兒童，嗰啲護士佢哋都好忙碌嘅服侍緊呢一班嘅小孩子。收容院內睇到真係溫情洋溢，使到呢一群被家人遺棄嘅可憐人有重拾生命嘅機會。喺呢個嘅院內絕對禁止拍照，所有工作人員都好友善嘅，有問必答，佢哋嘅心情開朗，充滿喜樂。我用欣賞嘅眼神望住一位嘅護士問：攰唔攰啊你？德來好爽朗嘅回應，佢話：當然攰啦，但係呢，我係好樂意去服侍，去侍奉神。聽聞呢，德蘭修女每日呢只係食一餐飯嘅，因為咁樣呢可以節省好多嘅時間。勤力嘅人懂得分秒必爭，呢啲亦都係成功嘅秘訣。但係知道撒旦嘅工作滿佈整個印度，好似哮叫嘅獅子，想吞滅印度人，遺傳至今約有4000年文化嘅種姓階層，屬於最低層種姓嘅印度人，過着非人嘅生活。喺加爾各答境內就有超過20多30萬嘅乞丐啊，過着流離失所嘅生活。德蘭修女嘅捨己投入忘我嘅工作態度，俾許多需要嘅人、痛苦嘅人帶來一個幸福盼望嘅人生。有人批評佢只做社會工作，忘卻福音傳道。
但係我不以為是。傳道者應着重生命嘅表現，與行動來彰顯主嘅愛。誠意一窩蜂而缺乏實際之行動。感謝主，德蘭修女係我哋好多人嘅模範。讚美主嘅恩典，